今日嚟嘅呢間餐廳位於荃灣楊屋道街市嘅後面，喺八月坊嘅2樓，喺正街寶嘅樓上有一檔大間嘅坐撚記。大排檔絕對係標誌性嘅地道香港文化。咁以前帶外國朋友去體驗，佢哋話覺得好食嘅，但同時又好唔慣個環境咁地踎啊。同埋呢，仲有啲大排檔嘅心地唔好啊，見你一講英文呢，就拎另一套餐牌出嚟，擺明係恰你唔知價錢就飲得佢湯。所以依家就好啲嘅，呢啲新派嘅大排檔一次過可以將鑊氣、冷氣同埋乾淨都結合埋一齊。坐撚嘅營業時間好長嘅，佢由晏晝5點半做到凌晨3點嘅貓頭鷹時段都有。咁佢要消費滿1000蚊啦，先收 credit card 嘅，以下呢就收 cash 噶啦。呢點大家要留意一下。荃灣呢間分店係新開冇耐嘅，係極好生意啊！等外賣同等位嘅人要企到出街添。坐撚記呢度嘅裝修係融合咗傳統嘅茶餐廳同鐵皮大排檔嘅風格，呢兩樣都係以前同唐樓啊、走鬼檔嗰啲係屬於同一時期嘅產物啦，依家都日漸式微噶啦。佢既有樓上雅座、紙皮石地板，同埋上到去仲見到啲卡位呢啲咁傳統嘅茶記風格。話時話佢哋嘅外賣極好生意啊，好生意都做唔切咁滯。喺晚市 full house 嘅情況下，都要犧牲2張台專門嚟執外賣，咁先搞得掂。咁呢度你見到嘅都用咗好多係港式字眼去裝飾啦，同埋有啲霓虹光管呢啲咁嘅香港特色，係播住80、90年代嘅舊歌。同時有啲大圓台啊、鐵燈啊，同埋乜都係軍綠色嘅仿鐵皮大排檔概念。呢層講開又講啦，有冇人諗過點解鐵皮一定要係綠色嘅呢？即係點解唔可以係黃色、紅色、藍色、粉紫色呢啲嘅呢？我聽過一個講法係話，即係戰後嘅香港啦，百廢待興，材料緊張，鐵皮係少數通街都見到嘅材料。咁灰黑色嘅鐵皮望落係好唔開胃噶嘛，所以咪油一油佢咯。咁打完仗剩低最多嘅油漆就係軍用嘅綠色顏料啦，所以綠色就同傳統大排檔自此畫上等號。就算佢哋要裝修換鐵皮呢，都係換翻綠色嘅落去，咁就唔會見到其他顏色嘅。行得懷舊路線咁，汽水一定唔可以係罐裝噶啦。依家玻璃樽啲可樂呢，買少見少，你唯有喺舊區或者離島啲非遊客區嗰啲咁嘅幾廿年如一日嘅地方呢，先會見到。旺區真係好罕見噶啦。我欣賞佢哋嘅啤酒杯係預先喺雪櫃嗰度雪凍佢，呢一點抵讚啊！花香味好重料，IPA 一樣。坐撚記嘅手工啤嘅花香味係幾重嘅，對於女士嚟講幾易入口。不過講開用戰鬥碗嚟飲酒呢，大家有冇試過喺北角嘅東寶小廚同啲伙計劈過？佢哋係超玩得嘅，唔使啤酒妹嘅，成班麻甩伙計同你劈，仲奔放仲好玩。我嚟睇下餐牌先啦。即使有裝修有冷氣啦，但個價錢都同真正嘅鐵皮大排檔差唔到幾遠嘅啫。咁嚟睇下啲兩手小炒，除咗2、3樣海鮮類之外呢，其餘全部唔過百。後面啲粉麵飯啊、啤酒汽水嗰啲價錢都合理啦。咁呢邊呢，就全版價錢都唔過百啊，兼且樣樣都係我平時我大排檔會嗌嗰啲咁樣。咁今晚我同朋友兩公婆一共4個人啦，就會嗌咗5個餸啦、1份湯啦，同埋1份小食。好啦，咁你睇下啲食物水準啦。落單唔使10分鐘，啲餸陸陸續續就已經幾乎上齊咁滯，係真正嘅大排檔速度。首先一人整一碗老火湯，係猴頭菇、蟲草花、淮山、螺頭煲豬骨，啱嗰碟嘅湯渣嚟噶啦。佢碗湯係分好晒先上嘅，湯渣上埋台，現明正身，俾你見到有幾足料啊！碗湯望就望落係有啲油花啦，但飲落就唔油嘅，係稍為偏鹹咗啲嘅啫。我諗先嚟試下呢一份韭菜鴨血煲，呢浸深紅色望到都覺得辣啊！多多好中意食辣嘅，但因為我對辣嘅接受程度唔高啦，佢一個人通常食唔晒一碟餸喎，所以平時出街佢哋冇乜機會食辣嘅。依家有人陪呢，終於可以嗌呢啲啦。咁我就淺嘗一細塊鴨血，香滑細嫩，微辣嘅，係主要以麻香為主。咁就可以放心食噶啦。咁有呢啲飯呢啲汁呢，撈飯一流係超惹味嘅。原本係想叫豬油撈飯嘅，不過望下自己個肚，我諗都係收皮啦，都係嗌翻碗靚仔算啦咁樣。
我諗趁熱食一件脆嘅先啦。喺呢度新鋪開張期間限定嘅菜式，一個脆皮芝士焗原隻新鮮龍蝦，原價就238，依家新店優惠168啦。首先圖片起碼同實物相符先啦，影落咁大隻，見到實物都真係咁大隻。原隻開邊，面頭喺切緊嘅途中已經聽到係脆到落落聲㗎啦。嗰啲炸糠同芝士係覆蓋得比較實嘅，同埋個蝦肉係刺殼啦，所以好難插到條完整嘅出嚟。芝士面外脆內綿，龍蝦味都突出嘅，佢冇被芝士完全搶晒啲味啦，係略嫌個火候稍微過咗，如果可以嫩翻啲呢，就更加好啦。不過168蚊呢個份量其實都冇咩好值得挑剔噶啦，已經。原隻炸豬手呢個呢好正，佢拆好晒啲肉之後呢，條骨都放埋喺度，係省卻咗拆肉嘅功夫啊。外皮酥脆，豬細都夠野味，夠鹹香。肉質算係鬆化嘅，但未去到話好嫩，但起碼都唔鞋口先啦。連埋肥膏嗰 part 特別邪惡嘅。嗱，呢份同啱嗰份芝士龍蝦都係少數呢度過百嘅餸菜啦。咁呢個份量嘅豬手就138啦，我覺得好食過嗰間連鎖德國餐廳。黑椒牛仔骨煲入味，牛肉夠嫩，黑椒味濃而唔鹹，餸飯一流啊！嗱，呢煲算係抵食嘅，佢個牛肉份量好多啦，而且件件都好似成嚿扒咁樣嘅 size， 咬起嚟嘅啖啖肉好滿足嘅。咁嗰個 J 芥蘭煲都唔錯嘅，乾身爽嫩夠香。嗱，呢啲煲仔菜認真耐唔耐食下好啦，因為超熱氣啊！呢份就係份小食啦，一個黃金椒鹽粟米。呢個我覺得真係幾有進步嘅空間嘅。首先見到呢陣油已經係驚驚地㗎啦。佢嘅鹹蛋黃基本上係覆蓋住粟米嘅表面啦，但個香味似乎就比較薄弱啦，係嗰種鹹鹽香啦，食落比較鹹嘅，而個椒鹽味就唔係一直得出。好啦，咁啊成餐飯係到目前為止食完嘅啦，咁再嚟睇下張單啦，3支手工啤126，然後呢就係5道餸1個湯同埋1道小食。大排檔風味係偏鹹偏濃味嘅，所以又飲多咗幾支汽水同青島啦。埋單唔使收加1，總數就947蚊，啱啱好唔過千，不過好彩都夠 cash 喺身。4個人咁樣食法咁樣飲法，呢個價錢係比我想象中平嘅。埋單之後仲送埋糖水，熱嘅嗰碗係番薯糖水啦，凍嘅呢就係呢個清補涼啦。呢份清補涼我略嫌係甜咗啲啊，幾乎有少少甜到確喉嗰種。反而個番薯糖水呢就幾好喎，又足料又唔會太甜。呢度嘅上菜速度係超級快嘅，全晚餸菜除咗個椒鹽粟米我係麻麻地之外啦，其他水平以大排檔嚟講，我都係中上水準嘅。以呢個價錢嚟講，性價比唔差嘅。原本約 Arthur 一齊去食田社家嘅，不過嗰度 full 到黐線，要排 waiting list 先得。但 book 得路端銷嘅人咧，就極少會話唔去嘅，咁所以 waiting list 都冇得揀噶啦。最後就話不如食大排檔啦，咁起碼講嘢都唔使壓低聲量，同埋傾偈傾得盡興啲，飲都飲得開懷啲。咁嗰晚9點幾，我哋一齊喺度睇 YouTube Fan Fest 嗰個直播，一齊數緊自己出場出咗幾多秒。你要 miss 咗嘅朋友可以睇依家右上角彈出嚟嘅連結，睇下你認唔認得邊幾秒係 from 我條片嗰度 cut 出嚟嘅。哦，完唔撚係啊咪？仲有嘅嗱，仲有嘅。再嚟一次，仲有嘅。未必啊，我覺得應該完咗㗎啦。完咗㗎啦。下一批㗎啦。屌你媽！就已經收皮啦，已經。拜拜，可能唔睇啦，拜拜。搞錯啦。我老豆嗰個年紀嘅人算係見住大排檔興盛，開到成行成市風生水起嘅日子，亦都見證住大排檔日漸式微，執係一間，好多都轉咗做依家啲cafe 啊、日式料理啊、台式料理啊呢啲咁樣。而僅存嘅大排檔亦都好少見到年輕一代嘅面孔噶啦，有嘅多數都係陪父母過嚟食咁樣啦。依家好多大排檔都搬咗上市政大廈嗰啲熟食檔，哇！嗰啲食到一肚火啊！嗰啲係佢保留到大排檔嘅污糟，保留到塊地又滑又潺成地水嘅風貌，同埋講嘢好似要嗌交先聽到嘅嗰種環境，但就保留唔到味道嘅精髓。
渣華道街市嗰啲係咁，大埔墟熟食嗰啲係咁，大角咀市政嗰啲又係咁。雖然呢啲新派大排檔嘅刻意咁行翻懷舊路線，都算係一種對昔日香港文化嘅保育，同埋能夠將呢一種地道嘅香港風味向新一代傳承落去，所以我覺得絕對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之前留意到西環嗰間坐撚記咧，佢連續派飯派咗3個月，喺呢啲咁嘅艱難時期，選擇同市民同舟共濟，所以客似雲來都係抵佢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條片嚟喺呢度啦，中意嘅記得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同埋訂閱有啖好食，仲有唔熟唔食嘅 channel， 我哋下條片再見。見到我識吹魚嘅，我見到我啱個火塊打落去咯。我見到我查頭先啦。我終於睇到啦！呢個就係點解留言可以快到咁嘅？點睇啊？有20萬個人睇緊喎，點會唔快啊？俾我 high 下先，